好啦，我哋今日呢就去呢個大美督踩單車。咁呢嚟到水壩嘅時候呢，靈猴阿傑呢就話要跳落去玩下。落到去之後呢，就上唔返嚟啦。佢而家就喺度揾緊路。點啊，阿傑？佢已經屢試屢敗。點算呢？阿傑一上返嚟啦，佢而家好驚啦。究竟尋找他鄉成唔成功呢？好煩啊！熄咗佢先啦。上嚟啦！哇！喂，靈猴，靈猴，哎呀，死啦！除咗佢先咯，件衫。幫手先。勁痛咯。係好痛啊！幫我。頂到啊你。快幫手啊！我點樣幫你啊？扯埋啦。我踩你隻手啊！而家。我有人同佢撞歌。冇扯話題，快上嚟啦！加油，深呼吸，唞個大氣。唔通靈猴冇晒啲靈力？唔得。死啦！上返嚟啦！今次真係陰功啦！究竟我使唔使停？究竟我使唔使停機幫阿傑呢？我幫你接力啊，不如。好，我哋我停我部。有相關嘅朋友去幫我哋拍啦。要企㗎？我坐得唔得㗎？企好似好啲啊！好啦，幫阿傑，即係要我出鏡。等阿傑。我停低架高啲先。冇啊！未得。我話拉你就拉。好嘢！佢咪要交步啊？阿傑終於上返嚟啦！阿傑你咪要交步。有咩感想啊？阿傑？就係識咗你。